咁其實呢個手袋呢，我係等咗幾年。本身我買手袋的話呢，我一定係要揀到自己最滿意嘅顏色款式咁先至肯買。佢有好多唔同嘅變化，最後尾呢，我就買最經典嘅款。大家可以估下佢係咩款先。Hello， 大家好，我係文希，歡迎翻嚟我 channel。首先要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呢一條片咧應該會係2026年嘅第一條或者第二條嘅片。如果大家有買開奢侈品牌嘅手袋的話啦，咁其實咧都會係好開心睇到呢條片。今集嘅主題就係 Chanel 手袋合集系列。最主要我買佢啲款式咧都係比較經典，所以大家咧都可以睇呢條片睇下我買嘅手袋啱唔啱你哋嘅眼光。最近咧自己嘅購物慾唔係十分之旺盛啦，但喺上年咧，其實就入手咗一個新嘅 Chanel 手袋啦，都會開箱一個新手袋俾大家睇。我想話我唔知喺 Chanel 入邊算唔算話畢咗業啦，因為暫時嚟講咧，佢出啲新款咧，我係完全冇興趣啊。當然嚟緊唔知道佢會唔會有其他嘅手袋令到我嗰個火繼續燒落去啦。主要我自己揀嘅手袋款式咧，都係比較易襯同埋一啲經典嘅款式，即使咧係10年你攞住佢出街的話，都唔會退流行。好啦，咁而家正式開始呢條片啦。好，咁首先咧就要開箱呢一個手袋先。咁其實呢個手袋咧，我係等咗幾年。本身我買手袋的話咧，我一定係要揀到自己最滿意嘅顏色款式咁先至肯買。佢有好多唔同嘅變化，最後尾咧我就買最經典嘅款。大家可以估下佢係咩款先？佢其實都幾大盒下。咁呢個手袋咧係我喺香港嘅 SA， 佢咧係喺我旅行嘅時候佢就話啊，終於等到你個款啦。咁然後咧我翻到嚟香港嘅時候咧係即刻撲去專門店然後買佢翻嚟。所以首先都要多謝我呢一個 SA， 我唔知道佢有冇睇呢條片啦，但係都要同佢講聲感謝你，令到我可以買到呢一個手袋翻嚟。好啦，而家快速開一個手袋俾大家睇。好，咁準備要揭曉啦，大家見唔見到啊？佢呢個係白色嘅顏色，佢上邊咧已經係包滿晒呢啲層紙喺度啊！我想話呢個款式同埋呢個顏色咧，真心等咗好耐。我亦都咧喺日本一啲中古嘅店鋪入邊咧都有睇過，咁但係最後尾咧我都決定要買呢一個新嘅翻嚟。本身咧我自己都好中意睇呢啲片啦，所以趁我有拍片嘅時候都可以拍俾大家睇。噔噔，就係呢一個 Chanel 嘅 Duma 背囊款。呢一個款咧，真心我係等咗佢好耐。如果大家本身有睇開佢啲背囊啦，佢咧係出咗好多一啲可能側邊有2個嘅袋喺度啦，咁係好似一個坦克咁樣啦，或者佢前邊咧又係有2個袋喺度。咁最後尾咧，我係揀咗最經典款呢個 Duma。佢呢個外形咧，出邊只係有一個細嘅細袋。好多人買背囊咧都買一啲深色款式啦，可能黑色啊、深灰色啊，就算米色都有啦。始終咧，我覺得白色咧係最襯我，所以等嚟等去，等咗差唔多應該有3年度啦。我一直同我 SA 講啦，其實我有幾個 SA 嘅，到最後尾呢個 SA 咧好記得我最中意啲乜嘢咁，所以一有貨咧佢就即刻話俾我聽。好，咁首先睇咗佢嘅外形先啦。咁佢呢啲5金嘅位置咧係做咗呢一個銀色啦。咁佢成個皮質咧係做咗呢個羊皮同埋係白色嘅。可能好多人都會問我怕唔怕污糟啦。咁我咧通常都會避開着一啲牛仔款式或者比較染色嘅布料，咁其實就冇問題嘅。佢個容量咧係十分之大嘅，同埋咧佢入邊大呢一個袋嘅位置咧，佢側邊咧都係有個卡嘅位啦，可以裝啲小物品啦，真心可以裝好多嘢咯。好，咁另外打開埋下邊呢一個格嘅位置啦，我都想睇一睇佢可以放到啲乜嘢。好，咁其實呢一個位置咧，其實都可以裝啲小物品啦，例如鎖匙啊、AirPod、紙巾仔啦，咁其實都可以擺到入去嘅。肩帶位置咧，佢係可以調節一啲長度嘅，所以任何身高嘅女仔孭呢一個咧都係完全冇問題。講翻啦，呢一個 size 咧係揀咗細嘅 size 啦，我自己覺得完全係好適合我，同埋咧佢實用程度咧，我相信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啦。因為咧一打開，大家啱啱睇咗啦，佢個容量咧其實都可以裝到好多嘢。其實呢個背囊仔你唔想真係孭上身的話啦，咁其實呢一個位置咧係可以咁樣手抽都係冇問題嘅，就咁攞住其實影相都係好好睇。或者實用方面就咁單孭，然後攞嘢咁
咁樣咧都幾好嘅。然後你想雙手咧係鬆動啲嘅，咁就可以直接當佢背囊咁樣孭。好，咁要話俾大家聽呢一個白色嘅 Duma 背囊係幾多錢啦？呢一個背囊咧係買咗46,800，真心 Chanel 而家升價升得真係有啲誇張，但係買到自己收藏咗好耐，亦都好中意嘅手袋嗰一下咧，都真係好開心。好，咁我就已經開箱咗呢一個 Duma 嘅手袋，好開心啊，真係好靚啊！我想話我聽日就會去東京，所以我咧就會帶埋佢呢一個相機啊。開箱完我呢個新手袋之後，咁就要俾大家睇下我喺 Chanel 入邊買咗啲咩手袋。好，咁首先咧就係呢一個 handle 長盒子啦，呢一個咧係我成日都會用噶，同埋去旅行嘅時候咧，佢係完全啱啱好咧係可以裝到 passport 啦，所以咧我去旅行嘅時候咧係成日都會攞佢，佢嘅造型感亦都好好啦，佢咧係可以就咁手抽啦，咁然後咧亦都可以做斜孭嘅動作。我平時咧係好 casual 嘅時候都會係用到呢一個手袋。我記得呢個手袋咧已經係幾年前買，可能2-3年前。咁其實佢嘅價錢嗰陣時買咧，我好記得係21,000蚊啊！我嗰陣時仲喺度諗緊，哇，嗰啲 CF 已經上到去差唔多4-5萬啦，但係咧2萬頭都可以買到呢個長盒，仲要係實用。嗰陣時買到佢咧，真心係好開心。打開俾大家睇啦。咁其實我呢一個咧算係舊版本嚟嘅。咁我記得新版本咧上邊係有個鏡喺度㗎，咁但係我呢一個就冇嘅。佢入邊咧係可以裝到啲卡，係有幾個卡位喺度啦。咁加上咧佢側邊咧係有一個唇膏放置處喺度㗎。咁其實咧我平時放翻啲短啲嘅唇膏入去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平時我去旅行嘅話，我係會帶 passport、叉電器、電話我就會攞起手，跟住 card holder、鎖匙完全係可以放晒入去咯。使用程度係十分之高，所以咧我係磨到呢個位置咧都已經甩咗啲黑色皮㗎啦。但真心以次數嚟計咧，呢一個咧我係使用得最高率嘅手袋嚟嘅。好建議大家如果想買一個入門嘅 Chanel 手袋的話啦，咁呢一個價錢咧亦都唔會話十分之高啦，同埋加上咧佢係十分之實用。當然佢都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啦。呢一個長盒 handle 咧，唔知點解一定要黑色。佢五金方面咧係做咗好淡嘅金色，偏向銀色咁樣，咁所以咧其實都十分之型格，真心可以襯到好多唔同嘅衫。好，咁另外盒仔方面咧，我就買咗呢一個灰色嘅細盒仔啦。睇到佢嘅 size 咧，其實係佢嘅2/3，用上去咧係再會得意啲啦，有少女感多啲，同埋最緊要咧，我係中意佢呢一隻灰色啊，所以就入手咗佢。加上咧佢呢一條鏈咧係有埋呢個金球喺度噶。我相信大家如果經歷過疫情嘅時候啦，大家想揾一個金球嘅 Chanel 袋係好難噶嘛。咁然後咧 SA 又係留咗呢一個俾我。我好記得我 SA 咧係留咗3隻色俾我，有呢個灰色、黑色同白色。最後尾咧我就揀咗呢個灰色翻嚟。金球呢個五金嘅顏色係做咗一啲復古嘅金色啦，有少少舊舊地咁樣，但其實拼上去咧都係十分之好睇。我自己覺得佢呢個金球咧最方便就係可以調節翻佢呢一個帶嘅長度啦。咁你可以短啲的話，咁就可以做單孭嘅動作。咁平日喺我165身高身上，我就會咧係將條帶咧係調長翻多少少，咁然後咧做翻個斜孭，咁其實咧係最方便啦，同埋我覺得係最靚。我而家就咁咧就已經可以孭出街啦。好多人都會話：哇，呢啲廢包裝到啲乜嘢啊？但係咧我用咗咁耐，我自己覺得啊，算係實用嘅，因為本身咧我只係會攞 card holder 啦，同埋一啲鎖匙，所以對於我嚟講咧係完全夠用嘅。同埋佢入邊咧都係有呢一個唇膏嘅位置啦，可以放翻支唇膏喺度。咁如果要補妝係好方便，直接咁樣攞出嚟補妝咁其實就 OK 嘅。仔細睇佢 Chanel 呢個牌仔咧，都係配合翻佢個五金做咗金色。最緊要佢個顏色真係好靚啊！如果我再遇到佢其他款式嘅呢個顏色咧，我都會考慮下睇會唔會買。好，咁另外咧就係呢個 Chanel 31 Nano 啦，上年買嘅。我好記得咧係新年嘅時候，我喺機場啦，咁然後去澳洲嘅時候入去 Chanel 專門店睇一睇，因為本身咧我對呢一個手袋咧唔係話真係十分之大興趣啦，但係見到佢嘅實物同埋最緊要係佢呢一個顏色啊，咁所以咧我就即刻剝除咗佢。價錢方面咧，我記得係唔超過3萬蚊嘅，咁所以嗰陣時咧就會覺得啊2萬中到咁就已經買到佢，所以就好開心咯。近少少俾大家睇啦，咁其實佢嘅五金位置咧都係做咗淡金色啦，咁然後佢呢一個米色咧，
係好靚啊！最緊要啊，揀手袋真心，如果你想係可以用得耐嘅話啦，咁其實都可以睇翻你自己屋企有啲咩色嘅顏色衫啦。因為本身我自己咧係一個淺色人嚟嘅，即使咧屋企好多一啲白色、米色嘅衫啦，所以呢一個米色咧真心係好襯我。平時咧就會係就咁樣手抽佢啦，咁其實咧都已經係可以嘅。其實佢入邊咧都有條長帶喺度嘅，想雙手放空的話啦，咁其實咧都可以當係一個斜孭袋咁樣去用。個人嘅感官啦，我覺得手拎咧係會再靚啲嘅。咁我通常咧可能就會攞條鏈啦，跟住之後放起手，跟住之後就咁拎，咁就有啲垂墜感嘅感覺咯。前後咧都係差唔多款式啦。咁然後咧佢最緊要咧側邊大家見到，其實佢嘅容量咧都唔差嘅。一打開咧，其實咧都係見到係比較深啲啦，同埋佢咧都係有啲闊度喺度噶。咁所以咧，我就算係攞啲 card holder 啊，一啲補妝嘅嘢啊，咁其實咧都係完全可以放落去嘅。每一次睇翻我啲手袋嘅顏色咧，我都十分之中意咯。唔知你覺得呢個手袋襯唔襯我呢？好，咁之後咧就係呢一個 CF Mini Handle 啦。咁其實大家可以見到佢嘅 size 咧係一個 Mini CF。咁佢嘅 size 咧係13×19×9 cm。咁對於我嚟講咧，呢一個咧係已經夠晒我用。最緊要都係個顏色啦，因為咧我見到呢個顏色有啲似復古嘅棗紅色，喺我秋冬天咧係成日都會用佢，因為襯衫真係一流。好，咁呢一個手袋咧，我係喺曼谷機場度買嘅。咁其實嗰陣時咧，我好記得嗰個購買過程啦。咁我首先咧就全場喺度行完之後啦，咁然後咧就見到櫃上面有呢一個啦，咁我就即刻話啊，可唔可以攞嚟試啊？隔離有個外國嘅女人啦，跟住佢就話 nice bag， 佢咧就再問佢個 essay 啦，有冇多一個啦？跟住之後咧就已經講話 last one， 最緊要 check 咗之後咧，倉庫剩翻一個新嘅，咁所以咧最後尾我就買咗呢一個翻嚟啦。我覺得嗰一下咧都係有少少衝動嘅，咁但係咧買完翻嚟咧，我都諗唔到成日都會用到佢咯。同埋我自己咧係好中意紅色嘅單品啦，所以呢一個手袋咧買咗翻嚟咧，真心我係成日都會用佢，同埋最緊要係好實用。先睇咗佢嘅外形先啦，咁佢呢個皮質都係羊皮啦，咁然後咧佢呢個 handle 上邊咧係有呢一個復古金色嘅五金喺度啦，咁係有 Chanel 呢一個字，有埋呢一個長鏈喺度啦，所以咧都係可以做翻一個斜孭或者單肩嘅動作。好，咁睇埋佢後邊啦，都係有呢一個叮當嘅百寶袋喺度。好，咁其實佢嘅內籠啦，佢係有埋呢一個拉鏈位喺度。聽說咧 Coco Chanel 咧佢就係放一個情信喺度噶，咁當然呢個位咧我係比較少用啦，咁但係咧佢呢個另外嘅卡位啦，咁我都係會裝翻啲可能啲紙幣啊或者一啲卡啊，咁都係冇問題嘅。咁佢成個容量都係十分之大啦，我係連一啲叉電器、唇膏、補妝用品擺晒落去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好，咁平時咧我自己都係中意手抽比較多啲啦，咁同埋咧其實都可以做翻一個斜孭嘅動作。呢一個咧都真係好靚啊個袋，同埋我最常用咧就係當佢係 shoulder bag 咁。咁我自己咧會係將條帶咁樣放咗入去先嘅，跟住扣翻埋啦，咁然後條帶咧就變成咗兩條帶比較短啲，咁就可以當呢個 shoulder bag 去用啦。咁樣就會比較方便啲啦，同埋攞嘢嘅時候咧都好順手啊。所以我都好建議大家，如果想入手一啲比較經典同埋可能唔會退流行嘅款式的話啦，咁其實咧都可以揀下 Mini CF 嘅。真心呢一個咧我自己都超級中意。好，另外咧仲有呢一個白色嘅小廢包啦，咁呢一個咧對於我嚟講真心係有啲廢嘅，咁但係咧我自己都唔會裝太多嘢入去啦，因為本身咧我 card holder 嘅話係會可能攞晒啲卡出嚟啦，咁然後擺晒啲重要卡喺度，咁就冇問題啦。都有分一啲格位啦，咁佢最大格呢個位咧，佢側邊咧都有呢一個卡嘅位啦，咁可以放啲比較緊要啲嘅可能身份證，因為佢呢啲位咧都好緊㗎，所以唔怕好容易飛出嚟咯。表面呢一層咧係有一個拉鏈位啦，所以咧可能比較濕碎啊容易飛出嚟嘅嘢啦，咁擺翻落去呢一個拉鏈位就最好啦。呢一個 Chanel 標誌咧係拼咗一個金色嘅五金，最緊要我中意佢咧係因為佢條鏈咧係拼咗唔同嘅五金啊。咁佢首先咧係拼咗一個金色復古五金啦，另外呢一邊咧做咗比較粗獷啲嘅復古銀色啦，比較舊啲咁。呢一邊咧就
做咗領面嘅銀色。另外呢一邊咧同翻第一節嗰個位咧都係一樣色。咁呢一個手袋咧，我通常都會係當斜孭去用啦，睇上去咧係會再 casual 啲啦。我平時咧可能襯翻一啲比較運動風啲啦。咁其實孭呢一個袋咧都係好好睇噶。咁喺我165身高身上嗰個手袋咧係喺我腰間嘅位置。其實就咁而家襯翻我呢一個 look 咧都係好襯。有時候你想當佢一個小手袋去用的話啦，咁其實我咧都會將條鏈係 double 咁樣放喺入邊啦。咁然後咧就可以當一個手拎嘅手袋啦。再 girly 啲，着一啲禮服的話啦，咁其實就咁攞住咧都係好好睇。咁其實喺我身上可以就咁夾住咁樣去用都得嘅，但係咧就有啲卡住個腳底。我通常咧都會係就咁手拎，因為真心有一期咧係好興一啲小廢袋啦。咁而見到呢一個咧都買咗佢翻嚟。我記得嗰陣時買咧應該係2萬內就可以買到佢。講真，大家可以睇一睇白色嘅手袋嚟講，我覺得自己呢一個手袋算係 keep 得好好。但係呢一個手袋前嗰2年咧，我係成日都會用佢噶。好，咁另外咧就係呢個灰藍色嘅 mini CF 啦。咁其實呢個 mini CF 咧同我啱啱呢個 size 咧係一樣嘅，咁但係咧佢係冇 handle 嘅。咁我啱啱呢個棗紅色咧就係有 handle。佢呢個顏色咧我見到都覺得係十分之清新啦，同埋咧我覺得孭上去咧係有一種氣質喺度啊。我想話呢個手袋放咗喺個盒度啦，跟住之後有啲壓痕喺度，但係唔緊要嘅，其實放翻出嚟咧係會回復到嘅。好，咁首先佢嘅五金位置咧係做咗金色啦，咁佢呢個鏈帶咧係比較特別啲嘅，係做咗呢個山茶花嘅調節扣咯，金球嘅作用一樣啦，係可以調節翻個袋嘅長度。如果你想當佢係 shoulder bag 咁樣去孭嘅話，單孭的話啦，咁其實咧都係可以調節翻佢呢個山茶花嘅扣嘅。其實佢呢個藍色咧係十分之春夏，後邊都係一樣有呢一個叮當嘅百寶袋喺度。大家睇一睇都係有呢個拉鏈位啦，同埋有呢一個卡嘅位置係可以放嘢。咁呢一個手袋咧，我記得係喺東京一間百貨，跟住之後就買到佢翻嚟。因為本身咧我行咗東京好多唔同嘅 Chanel 專門店啦，好多咧佢都擺晒喺度，但係咧就話冇貨啦。然後我就去咗一間百貨入邊嘅2樓啦，跟住有呢一個 Chanel 嘅袋嘅專門店啦。咁然後衝咗入去見到呢個手袋，佢咧都係同我講 last one， 然後有得買啦，咁我就買咗佢翻嚟啦。大家都可以再對比一下啦。咁其實呢一個咧係偏向在天藍色多啲啦，呢一個咧就係偏向真係灰灰地、綠綠地嘅顏色，所以其實咧佢哋啲色咧真係調得好靚。我喺鏡頭面前見到佢呢度扁咗少少，好想快啲整翻拱佢啊！好，另外呢一個咧應該係我人生最中意嘅手袋，我應該係由細到大啦，我未有錢嘅時候，即係未翻工嘅時候，都已經係睇呢一個手袋咯。呢一個手袋真係打開佢咁多次咧，都會覺得佢超級靚。同埋有冇發現咧？呢個手袋咧係我包得最安全，同埋好似新嘅一樣，開箱俾大家睇，真係好靚啊！因為本身我係好中意一啲奶茶色、米色嘅手袋。咁嗰陣時我記得係喺香港元芳嘅專門店啦，睇到佢 walk in 啦，跟住之後我就入手咗佢。當我試緊呢個手袋嘅時候咧，隔離嗰啲女仔咧個眼睛係深深眼咁樣，跟住之後係咁望住你幾時放低呢個手袋啊？我想試下佢啊咁。所以嗰陣時遇到佢嘅時候咧，真心就即刻剝取咗佢啦。好，咁呢個手袋咧就係 CF23 嘅尺寸咧就係23×14×6。咁可以 show 翻呢一個 mini CF 俾大家睇一睇啦。咁其實咧都真係差少少，好明顯咧呢一個係會再長啲同埋高少少嘅。佢嗰個闊度咧都係差唔多嘅。我想話呢一個手袋咧喺唔同嘅光線咧都會睇到佢唔同嘅米色咯。五金嘅位置咧做咗一個係好斯文、好靚嘅淡金色。咁然後後邊都係有呢一個叮當嘅百寶袋喺度。咁佢呢個 CF23啦，咁佢上面呢個位咧都係有一層拉鏈啦，咁其實呢一個位咧都唔會放嘢噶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層嘅蓋位啦，咁打開咁先係手袋嘅內籠嚟嘅。咁可以見到啦，佢入邊咧係有2格嘅細格位啦。咁然後咧入邊就係好大一個容量喺度啦，所以其實係可以裝到好
好多嘢。咁然後佢出邊呢一個薄薄嘅位置啦，都係可以裝翻啲卡啊，或者一啲單據啊，比較扁啲嘅位，咁其實就可以放喺度噶啦。但係我都想講下我自己真實用家嘅感受啦，因為呢一個 CF23咧，佢係有呢一個蓋喎，所以我覺得用上嚟咧係比較麻煩啲嘅。當然咧，好多人就會話唔使理呢個蓋位啦，因為其實佢呢個蓋位咧，再要拍鈕，然後先閂埋到個袋嘅。咁當然好多人咧就直接咁樣閂埋佢就算啦。但係咧，我喺網上面見到咧就話咁樣用法咧會令到個袋好易殘啦，同埋個人比較完美主義者啦。當我用嘅時候咧，我都會係先拍咗呢一粒鈕啦，咁然後先用佢，所以我就會覺得好似有啲麻煩。但係純粹個人嘅感受啫。同埋 CF23呢個 size 咧係最經典啦，保值嚟講啦，呢一個咧手袋係算係喺 Chanel 入邊好保值嘅一個手袋款嚟嘅。好，咁通常咧我自己就會係當佢一個 shoulder bag，單孭佢咧都已經係好靚啦，都可以當佢一個單肩嘅袋啦，都係完全冇問題嘅。斜孭亦都係可以嘅，斜孭咧喺我165身高身上咧係去到一個盤骨上少少嘅位置啦。其實咧孭上去或者着一啲裙仔的話啦，都係比較少女，同埋睇上去嘅感覺咧都會係再 casual 好多咯。加上咧，我覺得 CF23呢個 size 咧，對於我嚟講啊，係再會青春少少啦，少女啲啦。因為本身我有睇過 CF25 拼上身之後咧，我覺得係再成熟啲，再老成少少啦。我唔知道可能年紀嘅增長之下啦，會唔會再買 CF25 啦？但係對於我嚟講咧，CF23呢個 size 咧已經係足夠我用，同埋我覺得孭上身咧係最舒服嘅一個 size 嚟。我係唔中意孭啲大袋啦，同埋大家有冇發現咧？我買親啲袋咧，全部都係啲比較挺身啊、方方正正嘅袋，所以我自己咧係冇買 Chanel 一啲可能垃圾袋啊，比較大啲啊，或者再休閒風啲嘅手袋。同埋要俾大家睇一睇佢嘅顏色啊，因為呢一個31 Nano 呢一個款式啦，同呢個 CF23嘅米色咧，亦都係完全唔同㗎。所以最後尾咧，我全部喺 Chanel 揀嘅手袋咧，都係比較正正方方啦，同埋最緊要咧都係一啲經典嘅款式啦。即使我就算係4-5年前買呢一個手袋啦，到而家咧都係可以攞出嚟用，完全都唔會退流行。同埋咧，我嗰陣時買呢個手袋咧，只需要係4萬蚊多啲，咁其實就已經可以買到呢個手袋。我記得咧，而家 CF23呢一個價錢好似已經上到5-6萬，所以好誇張啊！佢哋升價升得好啦，咁我就已經介紹晒我 Chanel 手袋嘅合集啦。希望之後咧 Chanel 如果出一啲靚嘅款式、靚嘅手袋的話，可以燃燒翻我團火翻嚟啦。因為真係暫時都冇特別好靚嘅新款式，好令我着迷或者真係完全叮心心眼嗰一種。所以咧，其實我自己買嘢嘅概念咧，都係要揾一啲經典款啦，或者啲顏色都唔會話好特別，全部咧都係可以襯到好多衫。同埋講真，買手袋保唔保值呢一個問題咧，都係着重於你自己啦。因為本身我買手袋咧翻嚟都會覺得係早買早享受，因為我好清楚咧喺 Chanel 入邊咧，每一年可能每一季都會加價啦。如果真係睇中啱嘅款式、啱嘅顏色的話，我都會博取。當然最後尾都要衡量翻自己嗰個經濟方面啦，因為本身咧我可能有10萬蚊先會買1萬蚊嘅嘢，即係嗰個諗法。所以我都建議大家可以儲多啲錢，跟住之後再買自己中意嘅手袋翻嚟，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都可以當係一個獎勵自己嘅方式。雖然講咗咁多呢啲奢侈品嘅手袋啦，但係都要同大家講，一定係要睇翻自己嗰個嘅能力啦，咁而去再買自己中意嘅嘢俾自己咯。我都好希望呢一條片咧可以幫助到大家，如果真係想買手袋的話啦，咁其實係可以偏向邊一個方向係適合自己。所以以上介紹嘅手袋咧，算係我由細到大真係中意或者收藏咗 keep 咗好耐想買嘅手袋，然後到最後尾真係買咗佢哋翻嚟。另外好多年前咧，我都買咗個 Chanel Boy 嘅款式啦，但係咧我自己覺得用完一排之後，覺得開始退流行同埋唔係好襯我，所以咧就賣咗出去啦。咁其餘呢啲剩翻低嘅就係我最中意嘅款式嚟。好啦，希望呢條片咧大家會睇得開心啦，亦都會幫助到你哋睇下有啲咩買袋嘅方向。好啦，我都唔講咁多啦。如果大家有睇到嚟呢度嘅話，可以留翻個紅色心心俾我表示支持，咁同埋要 like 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加上可以 share 埋俾啲朋友仔睇嘅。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